大家好啊！咁樣咧，之前咧我段短片咧係分享咗點樣用呢一個 POE 去做 AI bot 啦，做一啲文字嘅選擇題嘅。咁今段短片咧，我就會分享咧點樣去用 Canva 啦做一啲 AI 嘅遊戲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按同學嘅程度咧去揀選用邊一個 AI 去做自學嗰個嘅軟件啦。咁首先咧，我會介紹一個數學科嘅例子啦，同埋點樣去製作 AI 遊戲嘅過程啦、個步驟啦，同埋發布去網頁，仲有咧一個英文科嘅例子嘅。咁喺呢一個數學嘅遊戲，咁我做咗一個叫算盤嘅遊戲嘅。呢一個咧係學習數值嘅遊戲咧，我就將佢發布咗落個網站嗰度嘅。咁同學咧就會一開始個遊戲啦，佢就會咧俾一啲嘅算珠喺唔同嘅位置俾佢睇啦。譬如呢一度係九一二三六一，好啦。咁我咧就輸入一個961嘅數字啦，然之後提交答案。咁佢見到我啱咗咯喎，然之後佢第二題咧就會俾個難啲嘅我噶啦，38337，好啦。咁你見到我答錯咗咧，佢調翻轉咧，佢又會俾個簡單啲嘅題目我嘅。咁如此類推啦，咁變咗咧，同學咧一路做嗰陣時咧，就會按佢自己嗰個嘅能力咧去幫佢出題噶啦。咁個遊戲係點做嘅咧？咁我只要將一段文字咧輸入呢一個 Canva 嘅 AI 咧，佢就可以幫我製作到出嚟噶啦。但係輸入個文字嗰度咧就要留意啦，我哋要話俾佢聽，究竟我哋想製作一個咩遊戲啦，然之後遊戲裡面個內容係啲乜嘢啦，同埋一定要俾個例子佢。例如咧，我個算珠喺10位有3粒，代表30咁樣啦。然之後一啲 detail 嘅位都要講俾佢聽嘅。跟住咧，最後咧，有一個好重要就係我哋要透過呢一個 AI 嘅程式咧，去幫佢調節呢一個嘅深淺啊。咁所以每個遊戲咧都要包含啊。如果佢係做錯嘅，我哋俾啲簡單嘅佢；咁如果係做啱嘅，我哋就再俾啲深啲嘅佢。咁最尾咧，記住咧要顯示呢一個嘅答案同埋嗰個評分嘅。點解我哋要用 Canva AI 去做一啲嘅遊戲，唔喺 WordWall 嗰度咧，係去揾一啲嘅遊戲俾同學玩咧？咁嗰個分別咧都大嘅。咁首先喺 Canva 嗰度咧，我哋咧就會用畫文字話俾佢聽，我哋要啲乜嘢啦。咁佢就自動生成一啲嘅題目啊，幫我哋。但係喺 WordWall 咧，你輸入咗製作咗5題，咁我上次玩嗰個 game 咧都係嗰5題。咁但係咧喺 Canva 嗰個 AI 幫我哋做嗰啲咧，佢就可以咧按同學嗰個唔同嘅程度，就可以幫佢調節，令到佢咧更加有興趣去繼續玩你嗰個嘅遊戲啦。咁而大家咧兩邊嗰個遊戲都好美觀嘅。咁 AI 都有一個弱點，就係可能你第一版生成出嚟咧，佢唔係好符合你嘅預期啊。咁你咧要需要講多幾次去調節呢一個嘅遊戲嘅。咁但係咧喺 WordWall 嗰度咧，佢咧就有個範本啦。可能你做一個遊戲就可以產生唔同嘅範本，但係嗰個遊戲個內容都會係一樣嘅。咁咧就睇下點樣製作呢一個嘅 Canva 嘅 AI 遊戲啦。咁我哋用呢一個學生嘅電郵啦，登入咗 Canva 之後咧，我哋就撳一撳 Canva AI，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喺度揀編寫程式啦。咁你見到我去到編寫程式嗰度咧，我只要喺呢一度輸入我想要咩就得㗎啦。好，咁撳咗編寫程式，佢下邊都有好多嘅範本嘅，咁你就可以撳一撳個範本啦，可以攞嚟修改啦，亦都咧可以咧自己輸入呢一個嘅文字嘅。咁輸入文字咧，大家要記得啦，我哋有3個重點啦。我哋輸入嗰個學習內容啦，佢個深淺程度係點樣計算嘅啦，同埋咧玩完之後要俾個總分佢嘅。好啦，咁我做一個例子咯。如果我想製作呢一個語文嘅 game 嘅段文字咧，就複製擺落呢度就得㗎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呢個嘅範本咧就係講緊一個文字呢個語文嘅量詞遊戲嚟嘅。咁個量詞遊戲咧就配對卡啦。咁我喺呢一個 pair up 呢一個記憶嗰度
記憶卡個遊戲嗰度抄出嚟嘅啫，跟住咧仲用呢個範本改，咁啊符合頭先嗰幾個條件啦。佢學啲乜嘢，然之後咧俾個例子佢，究竟咧做咗出嚟嘅 game，例如係會點樣嘅，同埋咧要有深淺程度嘅。如果咧佢玩得啱，俾個難啲佢啦；如果佢玩得唔啱嘅、錯嘅，我哋俾翻個淺啲過去。咁有陣時咧，有啲嘅配對遊戲咧，我哋都會俾一啲限時佢，咁我哋都可以打落去，等佢幫我哋將個遊戲出嚟嘅。好啦，咁打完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 enter 開始生成啦。咁你會見到一個畫面咧，佢不停咁樣出啲曲嘅。咁我哋喺呢個畫面裏邊，我哋就耐心等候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就會出咗第一版啦。咁第一版咧，佢左右呢邊你呢度可以試玩啦。咁我發覺喺第一版嗰度咧，佢啲字太細隻喎。咁點算咧？咁我哋就喺度加翻入去。誒，唔該幫我修改啲文字大隻啲啦。咁佢就可以產生第二版，個圖同埋文字都大隻咗啦。好，到最尾咁點發布咧？咁我只係喺呢一個使用，在設計中使用啦。咁我就會去咗 Canva 個版面噶啦。咁喺 Canva 個版面咧，有一個發布網站嘅。我撳入去，佢就會咧俾一個嘅網址，一個連結我啦。咁我就可以複製呢一個連結咧，去到呢一個配對遊戲噶啦。咁頭先我講過啦，而家咧係初級嘅，第一次係咁啊，開始咯喎。跟住咧見啦，因為佢計緊時噶嘛，我哋一路咁頭先我唔啱，好睇下先，狗係隻，蘋果係個咁樣啦。咁而家係60分，咁當我再玩一次啦，佢就會俾中級嘅難度我噶啦。咁你見到個難度咧，不停咁樣喺度增加嘅，係啦。咁如此類推啦。咁我覺得今次玩個遊戲係唔啱嘅，咁佢就我再撳玩多次，佢就俾個淺啲嘅我咁樣。好，咁我哋睇多個英文例子啦。我哋配對卡除咗可以咁樣做喺語文咧，亦都可以同樣做呢一個英文生字咁樣嘅。咁啊，遊戲嗰個範本喺呢度啦，亦都係個用呢一個12張卡去做6張卡嘅配對。咁出嚟嗰個樣會係點咧？咁一樣啦，佢會有啲圖啦，然之後咧配對英文嘅生字啦。咁因為我學語文咧，好需要聽佢點讀噶嘛，咁我就加多咗一個功能咧，就係朗讀嗰呢啲嘅生字啦。咁總結咧，咁 AI 咧嗰個工具，我哋可以選擇唔同嘅工具去配合學生嘅能力啦。咁如果你用 AI bot 咧，佢就比較文字性多啲，適合中學嗰邊嘅同學嘅。咁如果你用呢一個軟件去製作咧，佢會可以做一啲嘅教具啦，配對遊戲字詞啦，咁會比較適合小學或者咧低能力嗰啲同學多啲嘅。唔該晒。